大家好，呢度係一致電腦 ePad 12代就 update 咗好多體育台嘅，咁啊包括埋廣東話體育台啦。咁呢條片就教大家點樣啟用呢個12代嘅新款體育台，咁淨係適用於12代嘅啫，咁就11代、10代、6代以下嗰啲就唔支援嘅。點樣做呢？首先我哋就打開呢個應用列表，應用列表入邊揾到呢個 OREset 瀏覽器，跟住打開佢。你撳個6字就會有個網址走出嚟俾你揀嘅，揀第一個並且打開呢個網址。打開網址之後，你就會見到有啲 Apps 啦。咁我哋選中呢個星河直播，跟住就撳入去安裝。安裝嘅過程喺右上角會有個進度嘅，去到100%就表示裝完啦。咁我哋褪翻轉頭呢，你就會見到多咗呢個星河直播啦。咁我哋打開星河直播。打開咗之後，點樣去啟用呢個台呢？我哋撳一撳呢個 menu 掣，然後就有個鎖字，撳一撳個鎖，跟住輸入4個0，確定。咁跟住你再去香港呢個分類裏邊，自己由頭到尾望一次，你就會發現多咗一啲咩台出嚟俾你睇啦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